我哋嚟整豆腐花，整1L 嘅豆腐花，以前都整過㗎啦，而家我再整。嗱，呢度咧就有50ml 嘅水，係飲即係煲滾咗，然之後攤翻凍啲飲得嘅水。有撈咗呢個熟石膏粉9.5g，咁你9個 gram 都得嘅，同埋9個 gram 嘅粟粉粟粉啊，記住啊，唔係生粉啊嚇。嗱，撩勻咗佢，咁我將1L 嘅豆漿咧就煲緊，而家煲滾佢嚇，咁我就撩勻咗呢個，倒咗落去呢度先啦嚇。倒晒落去，咁撩勻佢，咁我擺喺埋一邊先。咁我哋陣間就撞嗰啲豆漿落去嚇。嗱，我哋咧準備呢個係隔湯油嘅網嚇，準備嘅啫，未必一定要用嘅嚇。咁啊擺定喺度嚇。咁咧我個蓋咧就預先用塊布包咗，因為佢蒸氣咧，咁啲氣咧可以喺個布度索咗多少咯，咁就唔使嗰啲蒸氣喺個蓋度，咁跟住就滴翻落去，咪唔靚咯嚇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格西擺呢度嘅嚇。而家咧就水滾啦，我就將佢攞過嚟嚇。嗱，攪下佢先嚇，因為驚佢唔勻順。嗱，我呢度啱啱煲滾咗噶啦嚇。跟住咧就高處撞落去，周圍撞。咁你見到嗱，起晒泡噶啦，嗱嗱聲滗起啲泡去。你越滗得快咧，嗰啲泡咧，嗰個豆腐花就越滑噶啦。OK， 好啦，搞掂，然之後冚住佢，等陣就食得噶啦。OK， 嗱，我哋大概睇下等幾耐啊嚇。嗱，頭先我咧就已經焗咗，我諗15至20分鐘啩。嗱，我準備咗啲碗，因為我頭先我係焗嘅時候，我即刻走去煮糖水，我唔記得煮糖水。嗱，呢個糖水仲係熱嘅嚇。咁咧，我就係用1份糖2份水，即係100g嘅糖就200g嘅水煮滾，熄火。咁咧，其實我平時咧加嚿薑嘅，今日冇薑，所以我冇加到嚇。咁等啲有薑汁味啊嘛嚇。跟住我哋睇下呢個得未嚇？我準備咗個豆腐花刮刮。OK 啦，開，希望成功啦嚇。塊布好實。OK， 睇下先啊，得嘅嗱，即係嗱 ，OK， 咁啊，仲熱一粒，咁咧滗佢出嚟啊。咁咧就你自己想幾甜自己落幾甜咯。嗱，不過啦，我咧就係買嘅豆漿啊嚇，我買翻嚟嘅，我係用有甜味嘅豆漿啊，我唔係買無糖㗎嚇，一係整到㗎，唔會整唔到㗎嚇。因為我咁樣子咧，我可以唔落糖，甚至係落少少糖水就得啦嘛，唔使一定落好多嘛，係咪？因為我開頭做嘅時候用水，所以咧佢有出水嘅。如果我用翻個豆漿嚟到開嗰個熟食糕咧，就個水分冇出得咁多嘅。不過咧佢會起泡嘅。如果用豆漿，即係用豆漿開熟食糕會起泡嘅。用水開咧就唔會起泡嘅。嗱，呢個就咁完成啦，可以叫佢出嚟食嘢噶啦。食嘢啊！OK， 好啦，希望大家鍾意，拜拜。